Hello，大家好，我係 Kira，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每週推薦。咁今日咧分為3個部分。第一咧，我哋會回顧翻上個星期咧大市嘅走勢。第二咧，我哋講下下星期有咩重要嘅事情要注意啦。最後咧，我哋會用成交分佈同埋 TP 去睇翻到底下星期 NQ 啊、黃金、恆指等等嘅關鍵走勢。咁即刻開始啦。咁講翻上星期先啦。咁整體係一個好明顯嘅 risk off 嘅避險嘅一個星期，科技股啦、成長股咧就捱沽嘅。咁你可以去大盤表現入邊啦，你 short by 5day啦，跟住你去睇，跌得最勁咧，半導體啦、科技啦，即係比較大嘅板塊，多數都係互聯網啊、消費，好多都係平時升開嘅就跌，反而咧嗰啲避險股，譬如乜嘢啊？衞生啊、生物啊、保險啊、房地產啊呢啲咧，其實都升咗一段時間㗎啦。你見到咧呢一度由6月22號開始啦，好多呢啲板塊突然間轉強，啲防守板塊轉強，咁你就會知道哦，原來係喺上星期一咧已經開始見到有眉目，係有機會跌㗎啦。咁我哋回顧翻成個星期啊，我哋去NQ。我哋睇翻由22號開始啦，其實22號開始日日都係跌嘅，日日都係跌嘅。佢本身最開嗰陣咧係30,062點，一路跌到而家29,283點。咁咧，我哋喺星期三夜晚咧就做咗個清倉美股嘅決定，清倉美股決定。咁然之後咧就轉咗一啲部署啦，因為做 put。做 NQ put 落去啦，咁嗰度都賺咗非常之可觀嘅利潤。咁我哋一陣會再講。咁 NQ 咧，其實成個星期係跌咗4.6%嘅，跌到29,118。係啦，標普500指數咧就喺6月22號開始啦，一路其實都係跌嘅，除咗星期三之後，咁一路都係跌啦，跌咗大概係2%。咁恒生指數就仲勁啦，一跌日日都跌嘅，差唔多跌咗5%，總共跌咗4.79% 嘅，你見到話。下穿咗我哋 ST 線之後，一路都係冇彈過嘅，VV 亦都仍然係向下嘅。咁黃金都係跌嘅，不過就跌1%。但係咧，我哋覺得佢打穿咗個4000之後咧，我哋個風向嘅文章就話應該係見咗個短底，咁所以咧可以揸翻上去4154嗰啲位，大概星期一二都係向上去揸嘅。咁點解會咁咧？其實我哋去 review 翻，好簡單。我哋睇下週數據呢個位，咁我就平時咧以前我哋就係擺喺文章啲位置啊，而家就方便啲啦，喺度直接咧係可以撳翻上星期我哋講過嘅嘢，咁我喺度回顧翻。咁下星期嘅新走勢咧，我亦都會擺晒喺呢一個位嘅，咁大家記住入去睇。咁其實簡單講啦，主要就係6月嘅 FOMC 咧，而家係偏向鷹派，大部分咧一半嘅委員咧都係傾向收緊政策。同埋好強勁嘅PCE 嘅 data 啦，通脹 data 星期三嗰日出咗，咁令到成個市場咧再次 price in 翻今年咧係會加息嘅機會，因為之前一路講減息，而家直頭減都唔減，就係話可能會加。咁鷹派咧其實就係即係利率比較敏感嘅高估值嘅科技股啦、小型股啦，即係好似我今日喺 TG 入邊提就係話呢啲小型股啊、科技股全部都會冧嘅。一齊捱沽，咁跟住美元同埋短債咧，咁就會偏強嘅。咁所以咧，成個主線咧，上星期咧就好簡單，就係鷹派預期抬頭，成長股、貴金屬就捱沽，咁同埋仲有韓國嗰邊暴雷啦，佢哋降低嗰個槓桿，同埋中國亦都唔俾咁多 TRS 去做，咁所以呢幾樣咧，亦都係影響到咧成個氣氛都係麻麻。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上星期都提到，就係放假嘅一個氣氛開始濃烈啦，即係7月咯，而家就準備暑假啦，好多嘅投資銀行家trader 係準備陸續放假噶啦，咁放到可能係8月尾9月先至翻嚟再玩，咁所以咧呢一兩個星期咧就比較會靜啲，同埋咧個波動率會錯啲喎，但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啱啱6月 expiry，即係上個星期啦，
佢 expire 咗之後，即係前一個星期講緊 expire 咗之後咧，佢需要時間去 rebuild 翻佢個 portfolio 嘅。咁佢哋係慢慢整嘅，同埋啲退休基金啊，都係多數係6月尾嗰幾日先至開始做 rebalance 嘅。咁所以呢幾日咧個成交量咧就會細啲，但係咧就會挫嘅，上下挫得好勁嗰度。咁注意呢個波幅。咁跟住咧，我哋講埋今個星期啦，要提大家一樣嘢就係今個星期咧一個比較短嘅一個交易嘅週末嚟嘅，即係呢一個首先啦，我哋7月1號咧就香港放假啦，係咪？香港放假。咁跟住咧7月3號咧係美國放假，係啦，美國放假。咁所以咧呢個獨立日啊，星期四係獨立日，咁我哋星期三就會放假美股，咁所以就少咗一日。咁偏向呢個流動性咧係比較薄弱嘅。咁盤中咧好容易個波幅咧比較大，咁記住咧就要留意呢一樣嘢啦。咁每日個波幅咧其實喺翻我哋舊嘅網頁嗰度咧都會有得睇啦，即係譬如恒指 NQ 啊、黃金每日大概喐幾多點咧都會擺咗喺嗰度噶啦。咁今個星期咧我諗最重要嘅咧就係7月2號，我覺得最重要係7月2號。咁點解咧？咁我哋錄落去啦。7月2號係發生咩事啊？7月2號咧係星期四嚟嘅，咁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咯。咁就會有飛龍啦。平時飛龍咧，飛龍業指數咧係星期五出嘅。咁但係因為星期五啊，頭先講過啦，係假期，咁所以就唔會星期五出，就提早咗一日。係啦，咁我嘅預期咧同平時出邊有啲唔同嘅。平時出邊咧而家係預期係11.3萬嘅，但係我咧係覺得會係爆冷係20萬。咁點解咧？有個原因嘅就係政府部門啦，佢有8萬嘅人員啦會增加啦。然之後醫療啊、教育咧亦都係主要嘅來源。咁同埋休閒嘅住宿，我覺得咧係會因為世界盃招聘咁令到呢個有一個非季節性嘅提振，即係平時冇發生，因為世界盃4年一次突然間發生嘅。咁呢樣咧係我其中一樣點解會覺得今次非農業指數呢個職位係會爆冷嘅原因。咁咧我係估20萬，所以明顯係高於市場嘅預期嘅。咁如果就業強嘅話咧，加埋個時薪都向上嘅話咧，咁就會令到今年咧加息嘅預期向上㗎啦。因為經濟太好啦，根本唔需要減息，反而要加息，得唔得？呢樣就係即係我去解釋點解會咁睇啦。咁跟住其他數據仲會有啲咩重點咧？可能係星期二啦，星期二呢一個就業數據啦，空缺。咁預計跌到30萬，咁但係就反映個空缺快速收縮嘅，即係5月份係啦。咁同埋仲有6月嘅呢個 ISM 製造業，咁呢一個咧就預計佢小幅回落，咁但係亦都係集中會受得住一啲即係不嬲都多製造業data 嘅一啲 sector，譬如資料中心啊、電力基建啊等等，即係好多時都係顯示翻。AI 嘅建設係仲仍然進行中，咁所以星期三呢一個 data 咧，我覺得係利好科技股或者 NQ 嘅。如果冇咩特別事發生，即係唔會有戰爭啊嗰啲啦，即係簡單嚟講，所有嘢 other things being equal，所有嘢唔喐，咁就淨係得個 data 啦，咁嗰日應該係會升嘅。詳細嘅所有 data 咧，下邊基本上已經寫晒好清楚，唔講晒，咁啊可以回顧。咁我哋會睇埋大盤表現啦，即係你見到 FIX 一路都係好正常嘅，即係18.4，冇乜大問題。咁然之後主要係 Mega Seven 即係大嗰啲股票跌啦，標普嘅權重股又跌啦。咁其實喺呢度咧一次過都可以睇到晒，係啦。咁市寬啦，我哋平時成日睇㗎啦，即係 S&P 而家就好翻啲啦。之前喺50左右，而家去到60幾，咁就偏向其實 OK 嘅。咁但係咧Nasdaq 咧就佢其實市寬而家係反而好咗。你見到個市跌，點解個市寬會好咗？就係因為啲錢咧由高度集中嘅 semis，即係全部之前都係淨係升晶片嗰啲嘅啫嘛，而家就分散開升下啲保險啊，升下房地產，其實對於成個市嚟講咧係好事嚟嘅。咁恆指就繼續收皮啦，等到佢可能10% 左右先至諗啦，一路都越跌就越有，即係都唔係好敢追佢。咁最後咧，我哋會睇埋關鍵位置啦，係咪？我哋最中意睇嘅關鍵位置。講咗金先啦，金我星期五嗰日咧係買咗 GLD 嘅實金，即係嗰個ETF。
金嘅 ETF 咧去坐諗住一兩日啦，大概咁可能等到 GC4200左右咁就會走噶啦。咁希望就打到呢個位置。咁如果你喺成交量分佈入邊咧揾 GC 咧，一樣都可以擺翻 ST 啊、EMA 啊，所有呢啲擺晒入去嘅。咁一般咧，你可以睇到而家現價呢度啦，係咪4096？咁上面嘅阻力咧，最大阻力位咧4360呢度4360。咁之前嘅成交量總共有55.4K，即係大概5萬幾張成交都喺呢個位，咁啊非常非常重要。咁 ST 咧，我哋擺咗喺4403左右，咁所以咧其實打到呢個位咧，基本上都要走。咁但係而家其實距離嗰度都差唔多二百幾點，250點，所以其實都幾遙遠。咁你睇再近少少，最近嘅就係4200啦，4207呢啲位，呢個位。咁大家見到4207、4209強阻力呢個位啦。再近啲就係4100，但係其實而家已經4096嘅話，其實就唔需要理呢個啦。咁下邊支持就係4030，都有啲遠㗎啦。而家即係跌翻落去都唔係咁容易。但係如果真係個勢頭向翻下咧，咁就拎4030到4001嘅 GC 做一個防守啦。咁跟住咧，我哋睇埋 NQ 啦，我哋去 NQ。NQ 咧，其實而家咧佢係上下 TP 嘅，但係咧我係傾向下做嘅，向下做等嗰啲 M15啦，同埋1hour嘅 VV 向下啦，同埋同時間出啲新嘅向下 TP，咁我就會向下去做翻。咁暫時呢個位咧係比較窄細，因為咧之前2日嘅 low 最底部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位置，咁所以呢度咧預計會望一陣，跟住先至向下。咁因為咧最近一個月嘅 POC 咧，其實喺上面，POC 大概係30349呢啲位，即係同我哋即係大概呢啲位啦，即係最高位。咁所以咧，其實你而家去做 put 咧係幾着數，因為你係 ST 之下，POC 已經喺上面，其實已經打穿晒啦。呢度試一嘅其實打穿晒，咁所以我暫時睇咧都係向下。同埋咧，出完上個星期 MU 嘅業績之後咧。最近咧都唔會有啲咩新嘅大嘅巨頭出業績㗎啦，咁所以暫時一個整固期啦，唔覺得佢會步上翻去，即係你嗌大嗰啲Semis Optics 上翻去嘅機會咧係 OK，但係唔話好多，即係就算佢而家夾翻上去咧，你唔會損失太多咯，即係你唔會錯過太多，咁所以我寧願 keep 住啲 cash，等佢跌深啲，跟住先鬧。咁我而家 target 可能係200、280啦、250左右呢啲位置，咁希望佢星期1、2、3行完，星期四飛龍搏一聲，應該星期三已經行完㗎啦，向下 ATP 冇理由等到星期四飛龍先至跌。咁希望唔好好似我咁樣諗，話飛龍原來真係勁好，跟住令到佢哋準備加息，咁就大鑊啦，咁就跌個位咧就會跌得好深下，咁所以喺今個星期咧，我仍然都係處於即係拎少啲貨嘅一個保守策略，係啦。咁你去翻睇NQ，你用VP 嚟睇亦都係嘅。咁下邊咧少啲，因為咧好耐冇跌穿過呢個2932啦。咁你記住呢個2931咧係最重要嘅支持位。咁下邊咧我哋去到跌穿咗，我哋先可以去再討論可以跌到咩位置啊？會唔會一啲跌到落去下一個 MA 200幾喎？咁但係好深。其實你知道NQ 同 HSI 唔同啦，HSI 跌完就唔彈嘅，NQ 跌少少已經個個出嚟鬧，即係譬如話 MU 跌一嚿水兩嚿水，即刻個個搶市咁搶，係啦。咁所以其實佢能夠跌落去嘅速度真係即係好快，但係好快就已經彈翻上嚟咯。即係幅度唔會太深咯，係啊，唔好話即係覺得我可以跌到10零20%嘅 NQ 嗰個跌就有啲難咯，係咯。咁所以咧我哋睇埋呢個 HSI 啦，頭先都未睇 HSI，睇埋 HSI。HSI 咧而家一路即係頭先講過啦，喺 ST 之下啦，然之後咧VV 一路都冇諗住兜翻上去，同埋我哋主要睇市寬都仲係都未到單位數，可能係5% 嗰啲位，咁就都係冇鬧住啦。因為始終香港仍然都係一個 funding short，即係個個都喺呢一度 short 騰訊、蘇巴巴呢啲落後晒，根本冇自己 AI 模型
嘅落後嘅科技股，咁去 finance 去買其他嘅產品，買其他嘅國家嘅股票，即係譬如買日本啦，買韓國啊，韓國得兩隻啫，Samsung、SK Hynix。咁你日本你咪買Kioxia，咁或者買啲工業股啦，係咪？咁所以其實香港真係冇咩人睺，或者睺嗰啲其實都唔係恒指入邊，即係譬如人哋呢排買咩建滔，但係建滔已經升咗咁耐，而家再追又唔得，係咪？咁所以譬如你嗰啲100HK Minimax 或者智普華跌到傻仔咁，又冇得玩啦，係咪？咁所以即係香港真係有啲難搞，除非你去玩 IPO，即係學人哋抽嗰啲 IPO，有一隻叫白鴿，咁嗰隻係升咗100%，即係玩呢啲冷門嘅 IPO 都搞到要，咁但係香港成個氣氛都係仍然都係好差好差，係啦。咁如果我覺得打穿咗22500，即係呢度啦，再跌多下，跟住冇再跌，彎翻上去呢，咁我嗰度應該係會鬧嘅。咁記住呢個位，即係上次星期五嗰日夜晚22521，佢守得住喎。今星期一二或者試多次都守得住，拉翻上嚟呢，咁就真係可以試下會唔會上得翻23450呢啲位置啦。咁總結今個星期啦，上個星期就 risk off 啦，今個星期呢就短嘅交易週，咁所以呢，星期四提早出完飛龍之後呢，咁到時呢，如果真係加息嘅呢，咁啊對成長股啊、黃金構成壓力要注意啦。咁同埋呢，頭先講嗰啲分析就記住係當時我哋每一日我哋再會做討論啦，即時去分析嘅，咁所以即係大概參考咗我哋即時呢，始終都係需要去做評估。咁但係暫時喺股票方面我係比較保守嘅。咁以上就係今個星期嘅內容啦。咁覺得 OK 嘅，記住俾個 like、subscribe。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嚟緊亦都會即係好頻密，每個星期呢，我哋有翻呢一個少少嘅聚會，希望幫到大家啦。拜拜。